喺三鄉中意4分一別墅嘅，又要樓齡新嘅，今日冇錯過呢一間啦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影柏灣畔呢一邊嘅。咁佢個樓齡咧係目前最新一種4分一嚟嘅。咁佢嘅建面同樣都係103方，有我哋前花園同埋側花園嘅。即係側花園業主已經進行咗改造嘅，咁啊將現有嘅廚房啲嘢擴展咗出去啦。咁呢邊已經就變為一個飯廳位置。咁目前咧大廳嘅空間咧都係幾大嘅喎。咁呢邊咧，如果後期仲需要擴展嘅話，呢個牆都可以打咗嘅，利用呢一邊做翻背景牆嘅。咁側花園咧就現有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一個非常之大嘅廚房嘅。咁我哋呢套最新樓齡嘅4分一已經睇完啦。咁一共咧佢係3層嘅，2樓咧就2間房同一個洗手間，3樓咧就一個大套房咧就同埋我哋一個大露台嘅。咁佢建面咧係102方，後面可以擴展個空間咧係將達85方嚟使用嘅。咁咧佢依家嘅總價138萬，20萬嘅首期月供喺5000幾蚊，你就可以入住啦，只相當用拼層嘅價錢咧就可以入住一間別墅啦。